今日同大家寫一個遊戲，呢個係用 Sketch 寫嘅遊戲。蝙蝠就係咁食啲蝴蝶啦，俾隻恐龍摘到又瓜老襯，跟住再食。你見到係3個生命。咁當生命完結咗，即係3個生命都俾個恐龍食咗之後呢，就會跌落去，然之後個 game 就重新開始。嗱，呢個 game 係完全冇聲音嘅，聲音就留翻俾大家自己再加落去啦。好，咁我哋而家睇下點樣寫呢個遊戲啦。好，首先我哋 log in 咗個 sketch.mit.edu， 咁我而家就開一個新嘅 project， 我撳翻個 sketch 嘅掣啦，然之後我撳個 create new， 一個新嘅 project 就開始咗。咁新 project 開始咗之後咧，你可以俾翻個名嘅。咁呢個名咧我叫做Batman 啦。咁其實係一隻 bat 嘅，我叫佢做 Batman 嘅啫。跟住我哋下低有一個 Spy One， 我就撳交叉 close 咗個 Spy One， 我答 yes， 咁個 Spy One 唔見咗。首先我 set 翻個 background 先 ，background 咧就會係喺呢一度去 set 嘅 ，add 一個 backdrop 或者我哋 choose 一個 backdrop，choose backdrop 你就中意啦，任何一個 backdrop 都可以嘅。咁你恐龍出沒嘅地方咧，可能喺宇宙上嗰個位，或者係喺一個綠色嘅草原上高。加完個 backdrop 之後，我哋加3個主角。嗱，我哋個遊戲係有3個主角嘅，就係隻蝙蝠啦、蝴蝶啦同埋恐龍。當然你可以揀過另外3隻主角。咁呢個主角呢，我就而家呢就撳呢一個掣叫 Choose a Spy， 撳落去之後呢，你會見任何嘅主角都 OK 嘅。因為蝙蝠佢就拍翼啦，佢有呢個主角就可以啦。其實你都可以用其他嘅，譬如隻貓啦，隻貓飛嚟飛去啦，亦都可以啦，或者隻蟹啦。不如我哋用隻蟹啦，蟹鉗 keep， 我又用蟹鉗作為一個主角。咁你出咗嚟之後，你見到隻蟹係非常之大隻，我就將佢個 size 咧係校翻去40至到50啦。細隻嘅蟹咧就跟住你隻 mouse pointer 咁喺度飛嚟飛去啦，即係橫行霸道啦。咁隻蟹鉗咧亦都會夾啊。OK， 咁我哋有一隻蟹。咁我哋首先咧就冇理其他主角字啦，我隻蟹個名啦，我哋叫 crab 啦，或者叫 crab one， 你可以俾個名佢啦，或者我哋叫 super crab 啦。我就會寫隻蟹嘅一啲嘅 coding， 等隻蟹可以跟你隻貓周圍去飛，周圍去走，而且係適當地喐動嘅。咁我哋睇睇點樣寫呢個嘅 coding 啦。我哋首先喺呢一度咧就揾一個event， 嗰個 event 就 when the facts click。當我哋撳呢支旗仔，咁當撳呢支旗仔之後，所有嘢都work forever。我哋要揾一個 control 裏邊嘅 forever 嘅 loop。就擺咗落嚟，咁呢個 loop 裏邊呢，我哋就會 check 下究竟呢個 game 係咪 run 緊或者已經 game over， 所以我哋就需要加一個 variable 先。咁呢個 variable 呢，我哋就撳呢個位，然之後 make a variable。呢個 variable 我哋叫 in game， 或者 running game， 冇所謂嘅，你中意啦。或者 run game 唔好太長啦。OK， 咁我撳 OK。咁呢個variable 咧就喺呢一度去 check。咁如果呢個 variable 係1嘅話，即係run game 嘅 game 係 run 緊嘅話咧，我哋蟹先會識喐。如果你 game over 即係個 game 唔係 run 緊，個 run game 係0嘅話咧，蟹唔識喐。所以我要引一個if loop， 同我擺一個 if loop 裏邊。咁 if loop 裏邊我就 check 下呢個 run game 呢個 variable 啦，究竟係1或者係0。所以喺 operator 裏邊，我就揾一個 if 嘅 loop， 咁係 check 佢係1或者係0。咁當然啦，個 run game 係1嘅時候咧，佢先至係成個 program 先要 run 嘅。如果 run game 係0咧，佢成個 program 就唔 run。所以我就喺個 variable 度咧係抄個 run game 入嚟 check 佢係咪等於1。如果係等於1嘅話咧，呢度裏邊嘅 looping 咧係不停咁樣 run 緊嘅。咁我 run 緊嘅時候咧，我哋就希望隻蟹咧，佢個 custom 咧就係個蟹鉗喐下喐下，個 custom 會喐嘅。咁你會走去 custom 嗰度咧，你會睇到隻蟹嘅 custom 1、custom 2咧，個蟹鉗係喐咗少少嘅。咁當然啦，我想去誇張少少，除咗個蟹鉗喐之外咧，嗰個 custom 2嗰度咧隻腳亦都係旋轉少少嘅。咁你亦都可以咁樣做。咁你可以搬隻腳旋轉少少啦。
等個動作係誇張啲因為我發覺個動作如果唔夠誇張嘅話呢，你係睇唔到隻蟹喺度喐緊嘅。OK， 咁個蟹鉗嘅一樣呢，就除咗擘開閂埋之外呢，蟹鉗亦都係向前向後咁樣嘅。咁呢個 Custom 1、Custom 2 ，OK， 咁個動作係喐得較為多啲。OK， 咁我哋翻個曲嗰度啦。咁如果個 game 係溫緊呢隻蟹呢，就應該喐下嘅。蟹鉗又喐啦，腳又喐，所以我就揾喺個碌嗰度呢，就揾一個叫做 Switch Custom Tool 嘅。我哋擺喺呢一度。咁Custom Tool 呢，就 Custom Tool 嘅 Crab A 先。咁第一個 Custom 先，跟住我哋就等。我哋等幾耐呢？呢度隨便嚟啦。咁呢度呢，我就 Let's say 我哋等0.1秒啦，唔好太耐，因為太耐你會睇到隻蟹好似好慢動作。跟住我哋就會 right click 佢，然之後 duplicate 成個 loop。呢個 loop 呢，我就將個 custom 係轉做 B 嘅。咁好簡單，就話俾你聽隻蟹嗰個喐動係點樣。我哋而家可以試下撳支旗仔啊，你見到一隻蟹呢，就應該係喐緊。咁你話點解蟹唔喐嘅？因為個 run game 啦未 set 做1咁所以我呢一度呢，就要喺呢個情況之下呢，就 set 個 run game to 1先。咁個 set run game to 1啦，我就開另外一支嘅旗仔。咁呢支旗仔呢，就第一次嘅時候呢，就要 set 嗰個 run game to 1嘅。我就喺個 variable 嗰度，我就 set 呢一個 variable 啦 ，run game to 1嘅。非常好，而家我撳 run 啦，你見到隻蟹咧就喐動緊啦。我而家放大俾大家睇，咁呢隻蟹咧不停咁喐動，而家係未跟我隻 mouse 個 pointer 行嘅啫。呢個第一步驟咧就完成咗隻蟹嘅少少嘅喐動嘅程序啦。咁呢個程序大家都應該知道點做。一陣間呢一個咧我就會抌咗佢嘅，甚至乎咧我就將呢一個 run game to 1咧係擺翻支旗仔上邊呢個位置。我暫時係擺喺另外一支旗仔裏邊嘅啫。OK， 跟住我哋就睇下個run game。咁如果隻蟹係俾上邊嘅飛行物體食咗3次嘅話呢，佢就應該要死亡嘅。咁我就加多支旗仔落嚟啦。咁呢支旗仔就係當個 program 一開始嘅時候呢，我哋就 set 個 run game to 0咁 by default 我 set 個 run game to 0嘅。咁就係開始嘅時候係0啦，咁因為我就希望數3次先至喐嘅 ，OK， 咁我就會 set 去做0啦。咁當然我 set to 0嘅時候呢，喺試呢個 game 嘅時候呢，我就暫時將呢個 set to 0呢係擺開佢嘅，否則個 run game 係唔會 run 咁暫時我擺開佢嘅啫。咁到時收尾啊，我先至 set 翻去 to 0。咁隻蟹如果係瓜咗老襯死咗之後呢，咁佢就會個 game 完咗啦，完咗隻蟹可能會隱咗形，咁所以我要將個碌咧係 set 翻去做 show 嘅，因為我每一次俾個其他嘅恐龍飛落嚟食咗隻蟹嘅時候，呢隻蟹應該咧就隱咗形嘅，咁嗰隻蟹可能有機會咧係 hidden 咗，咁我而家 show 翻粒嗰隻蟹啦，咁下邊呢，我就 create 一個 forever 嘅 loop 去不停咁做嘢嘅。咁呢個 forever loop 咧係幾時先至開始做呢？係個 run game 係1先開始做，所以我就 duplicate 呢個 loop 入嚟，然後將裏邊呢一紮嘢係抌咗去先。OK， 咁我哋喺第二個 video 再繼續呢一個 program。因為我隻mouse應該冇電，所以就冇乜反應。好，我哋未繼續寫裏邊嘅程式之前呢，我哋要 set 翻呢啲 variable， 因為我哋成個遊戲裏邊啲恐龍飛落嚟食隻蟹，有啲物件飛出嚟俾隻蟹去食，我哋都要 check 下究竟有幾多物件飛出嚟啦，飛出嚟嘅速度啦，或者係嗰個 game 嗰個分數，我哋賺咗幾多分啦，淨有幾多個生命等等啦，呢啲 variable 我哋要預先 set 咗先嘅。咁首先呢，我就走去 variables 呢一個 tab 嗰度，然之後我 set 翻所有我要用嘅 variable 先。咁我要用嘅 variable 包括跌落嚟嗰啲物件嗰個嘅速度啦，飛出嚟嗰啲食物嗰個速度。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就 make 一個 variable 啦。呢個 variable 啦，我叫佢做butter
butterfly 嘅 speed。OK， 飛出嚟嗰隻係蝴蝶嘅速度啦。其實嗰隻係咩冇所謂嘅，因為只不過我叫佢做蝴蝶嘅速度嘅啫。咁我亦都會加一個 variable 叫做dead animation 啦，亦即係話如果隻蟹係死晒3個生命嘅時候，我哋就 animate 嗰隻蟹應該點樣去行啦、跌落嚟啊，或者係消失啊等等啦。跟住我哋就個 attacker 嘅速度啦。即係襲擊我哋嗰隻動物嗰個速度啦，咁亦都頭先我哋整咗個 run game 啦，即係個 game 係咪 run 緊啦？咁當隻蟹係俾襲擊物食咗嘅時候，隻蟹可能會隱形嘅，咁所以咧我哋就 check 下 is invisible 呢一個 variable 啦。咁如果佢隱咗形，亦即係話個 invisible 等於1啦，by default 嘅 invisible 等於0啦。OK， 咁我亦都要 check 下嗰個生命啦。嗰個 life 啦，剩翻幾多個啊？我哋預設嘅時候個 life 應該係3啦，然之後最後就係個 score 啦，即係我哋嗰個嘅分數啦。咁嗰個分數每食一個食物嘅時候，分數加幾多，當然係隨便你去自己去設定嘅。當我哋 set 晒所有 variable， 你見到所有 variable 都會喺個熒光幕顯示嘅。咁其實有啲 variable 我哋係唔需要顯示嘅，譬如 run game 啦，我哋唔需要顯示啦，我哋可以熄咗佢嘅。咁譬如係 butterfly speed 啦，我亦都唔需要顯示啦。attacker speed 亦唔需要顯示啦。dead animation 唔需要啦。is invisible 亦都唔需要。我哋只係需要顯示淨有嘅一個生命同埋個分數係幾多，只係2個嘅 variable 我哋需要顯示嘅啫。OK， 咁其他嘅 variable 我哋就唔需要顯示嘅。very good， 我哋就 create 晒呢啲 variable 喺度。我哋翻嚟我哋隻蟹嘅 program 呢度，我哋就要睇個 variable。我哋每一次 run 個 game 嘅時候，嗰個 game 就會有個 set up， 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嗰個設定係點樣。所以我哋要 create 一個 slope， 嗰個 slope 我哋叫做 set up。OK， 咁我就喺邊度 create？ 我就喺個 my block 呢度 create。咁因為 my block 你見到呢度有一個叫做 make block 嘅，我哋就 click 落個 make block 嗰度。咁佢會問我個 make block 叫咩名？我叫呢個名叫做 set up。Very good。咁我就撳 OK， 咁你見到有一個 block 叫做 set up，define block 嘅 set up 就出咗嚟。咁呢個 define block 嘅 set up 裏邊，我哋要 set 幾樣嘢。個 game 開始，我哋就要將嗰個生命係 set 做3，即係我哋有3個生命，所以喺 variable 嗰度咧，我哋就 set 一嚿嘢。OK， 我哋再將呢個 duplicate， 再將呢個 duplicate。OK。咁第一個 variable 我哋 set 嘅咧就係個 life， 我哋就 set 做3。OK， 第二個 variable 我哋個 dead animation， 即係話隻蟹係死晒3個生命，我哋 set 做0，因為係未 dead 嘅，所以個 dead animation 未有。咁個 score 係應該點樣？係好明顯，大家都知道一開始嘅時候你個分數梗係0啦嚇，冇理由分數係1嘅。然之後咧我哋就睇下一開始嘅時候，一個蟹嗰個嘅we 嗰個 custom 係乜嘢？咁我就喺個 loop 嗰度咧，就 switch 個 custom to A 嘅，係即係靜止嗰隻蟹係合埋個蟹鉗嗰個嘅。然之後蟹喺邊個位置咧？一開始嘅時候我就希望隻蟹喺中間個位置度開始，所以咧我就 set 個 position 啦，亦即係話個 XY position 啦，都 set 去做0嘅。成個 game 開始佢應該係0嘅。然之後我哋就數1、2、3，數完1、2、3之後咧，先至叫佢開始嗰個 program。所以我數1、2、3咧，我哋有個 say hello 1 second 嘅。咁當然啦，我哋又將佢 set 做1 second 啦，係 say 3。咁3、2、1開始，咁啊 duplicate 佢咯，再 duplicate 佢。然之後將佢 set 做2啦。3、2、1。咁之後開始個 program 啦。咁開始個 program 嘅時候咧，我哋就 set 個 in game to 1嘅。by default 咧個 in game 咧係 set to 0嘅。咁你見到 kick 支旗仔啊 in game 咧就係0嘅，就唔係1嘅。咁但係 in game set 咗 to 0之後 set 咗 show 之後咧，我哋先至去擺個 set up 落嚟即係個 game 先至開始。經過咗呢個係0啦。呢個 set 翻做0先啱。咁我哋就會揾一個 set up 嗰度咧喺度開始嘅。
咁開始咗個 set up 之後，一個 in game 就 set to 1，in game set to 1咧，呢裏邊嘅 loop 咧就會開始運作。咁呢裏邊嘅 loop 咧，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就係set 翻隻蟹係跟我哋隻 mouse 行。咁所以喺邊度去 set 咧？應該係 go to 嘅。咁 go to 呢度咧有一個叫 go to random position， 我哋就拉落呢個位置。但係今次我哋就 set 翻唔係 random position， 係 mouse pointer。咁而家我哋試下 run 呢個 program。你見到我 run 呢個 program， 3、2、1之後咧，隻蟹咧就會跟我隻 mouse 開始去行嘅，咁亦都會去喐。咁呢個就係好簡單嘅一個方法，令到隻蟹係跟你隻 mouse 去周圍去走嘅。咁 set 咗之後我哋就 check 下究竟隻蟹係咪俾人食咗，因為我個 game 裏邊隻蟹俾個 attack 咗之後呢隻蟹就會隱形，咁所以我就會睇下隻蟹而家係咪隱形，所以我就揾一個 if 嘅 loop 啦去 check 佢究竟係咪隱形啦。咁呢度 check 嘅呢就係 check 嗰個 operator 啦，係咪等於隱形啦？係咪等於0或者等於1啦？咁當然啦。Invisible 係等於0嘅時候，即係未隱形嘅時候啦，我哋先至有動作㗎嘛，先至食到其他嘅動物嚇。隱咗形，即係佢死咗，根本食唔到其他嘅動物。所以呢一個 variable 啦，我就 check 下係咪 is invisible 啦。咁如果 is invisible 等於0，亦即係話隻蟹唔係隱形嘅時候咧，隻蟹就可以去食其他動物啦。咁隻蟹咧就要 check 下，如果佢唔係隱形，佢可能會撞嗰個attacker， 即係撞嗰個跌落嚟嘅食物，或者跌落嚟嗰啲襲擊者，或者跌落嚟個石頭等等。咁我而家就做嗰個石頭或者個襲擊者先。咁我暫時呢一度咧就唔好理佢住啦。OK， 跟住我翻嚟呢一個位置啦，喺呢個位咧我就撳呢隻貓貓啦，就加一個嘅襲擊物。咁呢個襲擊物可以係任何一個襲擊物嘅，可以係一隻甲蟲啦，或者係一隻貓啦，或者一隻雞跌落嚟啦。咁你中意乜嘢跌落嚟都得嘅。咁我而家就當係俾個石頭跌落嚟啦，或者俾隻白鴿啦，係因為有隻白鴿係咪？隻白鴿係咁樣飛落嚟。咁你講我又加咗隻白鴿，咁叫 Dove 啦。咁我將隻白鴿咧係 set 翻去50啦。否則係太大隻，係咁啊 set 翻50。咁呢一隻係隻白鴿嘅。咁我哋睇下點樣寫隻白鴿嗰個嘅程式啦。咁隻白鴿咧，我哋睇翻個 custom 啦，係有2個 custom 嘅。OK， 咁2個 custom OK 啦。我就希望隻白鴿啦落嚟嘅時候咧，亦都係拍翼咁樣落嚟嘅。OK，咁所以咧隻白鴿我就擺咗上高。咁隻白鴿擺喺上高喺個 loop 裏邊，我亦都係一樣當 kick 呢一個。係去做啲嘢嗱，我哋唔係咁做嘅。如果你咁做，即係話我 kick 咧就會有隻白鴿嘅。我唔係咁做嘅，我係希望咧隻白鴿咧係佢個空 create 出嚟，因為我要 create 好多隻白鴿飛落嚟啊。咁我要 create 個空嘅，咁所以喺呢一度我哋唔係 kick 嘅，我哋要揾個when 嗰個空 is create 嘅。咁我揾翻個空 is create 啦，應該喺呢度嘅。OK， 呢度有嘅。When I start as a 空當我係一個空 create 咗出嚟，我哋做呢啲乜嘢？我哋做法就係我哋就會出現翻啦，否則我哋就會隱形啦，所以我哋會 show 翻佢出嚟啦。show 完之後咧，我哋 set 翻佢個 size 啦，你可以 set 佢個 size。咁但係呢度我已經 set 咗個 size 50啦，所以我就唔再 set 佢個 size。然之後我就揾個 forever， 呢個 forever 就係我希望隻白鴿可以拍翼，咁所以個 forever 啦就喺個 view 嗰度 change 個 custom 嘅。OK， 咁呢個 change custom to A 啦。OK， 跟住就等幾多秒啦。OK， 通常我等嘅秒數咧都係少啲嘅，咁我就係0.2秒啦。OK， 然之後我再 duplicate 呢一嚿嘢啦落嚟下低，不過我就轉翻去做 B。咁嘅情況就係話，當個 custom 出現咗之後咧，佢就會係咁樣拍翼嘅。你見到咁樣拍翼，因為呢個 view 嘅 custom，OK， 即係個空 create 咗出嚟啦，佢就會不停咁樣拍翼。咁呢個空咧係好簡單，就係咁嘅啫，不停咁拍翼嘅嘢。OK，咁跟住落嚟咧，佢個空 create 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將呢隻白鴿喺上高唔同嘅位置出現啦，然之後跌落嚟。有冇問題？咁我暫時停喺度先，下個 video 我哋再繼續跌隻白鴿落嚟啦。
好啦，咁我哋就 create 另外一個嘅空，呢個空咧亦都係咧令到個白鴿咧就喺上高飛落嚟嘅。咁喺呢一度咧，我就會 create 另外一個空啦。咁當呢個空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就希望咧呢一個白鴿咧係去到頂嘅，即係喺呢個頂嘅某一個位置跌落嚟。咁你可以將佢拎到去最頂嘅時候咧 ，OK， 你可以試下呢個最頂嘅，呢個最頂咧應該係你 set 去200啦 ，OK。咁如果佢去唔到200，去196嘅話咧，就係喺度有條尾啦。咁我當佢190啦，你唔需要咁準嘅。咁所以喺開頭嘅時候咧，我就 set 個 Y 咧係去190嘅。嗱，跟住我哋 set 個 X 咧，就個白鴿會喺呢個 X 個軸咧，就由最左手邊咧去到最右手邊嘅。咁最左手邊咧，我就當佢-250啦。OK。咁你見到係去到-250啦，咁再-270啦。OK， 咁你見到去到-270嘅，淨係有隻翼喺度嘅。咁但係我希望係喺呢度開始，即係冇話去到盡啦，就係190啦。咁當佢負正都係190，所以我就 set 個 Y 咧係由-190去到190嘅。sorry， 我 set 個 X 咁呢度，咁你見到係只係 set 到一個數，咁呢個數我希望 random， 我喺邊度揾 random 咧？你喺個 operator 嗰度咧就揾到個 pick random number 嘅，咁你就擺咗入嚟，咁我就 set 佢由個 random number -190啦，去到正190嘅。咁佢是但係一個位出現㗎，即係喺呢一度啦，或者呢度啦，或者呢度啦，是但一個位，咁個 Y 又喺呢一度出現，咁一路咁樣跌落嚟，咁就去砸死嗰隻蟹啦，即係白鴿砸死蟹啦。OK， 咁呢個白鴿嘅速度咧，我亦都話俾你聽個速度係幾多，咁我就 set 一個 variable 啦，咁我白鴿嘅速度我叫做 dinosaur speed 或者 attacker speed 嘅。OK， 咁我就 set 個 attacker speed 啦，去某一個嘅位置嘅。attacker speed 即係呢個 ，OK， 咁我就 set 去一個 random variable。嗱，佢亦都係一個速度，有時快，有時慢嘅。因為如果你嘅 game 想去玩得開心啲，你冇理由個速度係不停咁係一模一樣啦。於是咧，我就 set 個速度啦係快或者慢嘅。咁呢個 Y 嘅速度係跌落嚟啦，即係越嚟越負嘅呢個 Y，係咪？咁所以我 pick 一個 random variable 啦。呢個咧就係個pick 一個數字啦。呢個數字會係-3啦，去到-10嘅。咁-10係更加快啦，-3係慢啲啦。咁係 random 咁落嘅，咁一路咁樣跌落嚟嘅。OK， 咁跌落嚟嘅時候咧，佢會跌到下低呢度唔見咗噶嘛，即係可能會跌到嚟呢一度，跟住唔見咗，因為第二個又會繼續跌落嚟。於是咧，我就整一個 forever 去不停咁樣跌落嚟嘅。OK， 佢不停咁跌落嚟嘅時候咧，我哋就睇下個 Y 嗰個速度。於是我就 change 個 Y 嘅速度啦，係某一個嘅速度。而 Y 嘅速度當然係呢一個 attacker speed 嘅。我喺個 variable 度咧，係揾個 attacker speed 啦，係擺落嚟嘅。咁有時係-3啊、-4、-5去到-10不等嚇。咁我做完之後，我就 check 個 Y 嘅 position， 因為個 Y 嘅 position 可能跌到底嘅時候咧，佢會毀滅咗嘅。譬如去到-170-180，咁我就唔見咗，因為呢一度唔見咗。於是咧，我就等個 if 落嚟啦。very good。咁呢個 if 啦，我就 check 嗰個 y position 係等於幾多？喺個 operation 咧，我哋就會係用呢一個。通常我用細個嘅，我唔會用等於嘅。咁細個-180啦，咁可能係-182，即係好似而家咁啦。OK， 咁佢就開始隱形，即係嗰個空咧就唔見咗，係嘛？我又 check 邊個咧？就係 check 個 Y position 啦，即係呢隻白鴿嘅 Y position here。OK， 係咁，當佢 Y position 唔見咗之後咧，我就將個空係殺死咗佢啦。咁我就 delete this 空啦。咁隻白鴿就會唔見咗。咁呢個係第一個嘅 checking 嘅。咁 checking 完之後咧，我再 check 咧，究竟係咪 in game 啦？咁意思就係話佢而家係咪 game over 啦？咁我哋 check 下，如果佢係 game over，即係個out game 係等於0，即係 game over 啦。咁如果係 game over 啦，我哋都會 delete 個空嘅，即係就算我個空喺中間都好啦，我哋都會 delete。所以我要整多個 if 啦，check 下係咪 game over 啦。
又或者你可以 duplicate 呢個嘅，其實 OK 嘅，你 duplicate 呢個。咁 duplicate 呢個嘅時候咧，呢一個中間呢一個咧就唔係一個細個啦，而係一個等號啦。咁啊 operator 啦，你要揾一個等號啦，等於乜嘢咧？等於零啊。咁咩 variable 等於零咧？就係個 out game 啦。如果 out game 等於零啦，run game 等於零嘅話咧，亦即係個 game over。咁 game over 咧，亦都會 delete 咗個空嘅。即係有兩個情況會 delete 個空啦，就係個空一路出世界嘅時候，我哋會 delete 個空啦。又或者咧，佢係未出界，不過咧已經係 game over 啦，我哋都會 delete 個空嘅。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就會 set 翻呢一個恐龍咧做 high 嘅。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未 run 噶嘛，咁我要 set 個恐龍做 high 嘅。咁然之後咧我就 set 翻個恐龍嘅速度，咁就我哋亦都係遮蓋咗恐龍速度。恐龍速度我哋已經一早係 set 咗係呢一個 variable 啦，咁所以呢個 game 咧而家應該OK 嘅。咁你會睇到咧我而家 run 嘅時候咧，你見到都冇事發生嘅。隻恐龍都唔會出嚟，見到啊 ？OK， 隻恐龍都唔會出嚟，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係未空嗰隻恐龍啊。我哋要空嗰隻恐龍，幾時會空隻恐龍咧？就係我哋會喺隻蟹呢一個位置咧，去空翻隻恐龍。一開始嘅時候，我要空隻恐龍，因為我哋暫時都未做呢樣嘢嘅。咁我哋走翻隻蟹嗰度咧，我哋就要做一個嘅when kick 嘅時候咧，個恐龍要空出嚟嘅。睇下我哋點做先我哋整多支旗仔俾佢啦。咁呢支旗仔就係話，我搬開呢個少少啦。呢個旗仔咧就係話，當我哋一開始啦，我哋做一個 forever，我哋不停咁樣空啲恐龍出嚟，係咪？咁好多恐龍喺上高空落嚟，係咪？咁我哋就不停咁空啲恐龍 forever。但係幾時會空恐龍咧？就係我哋 in game 嘅時候，我先空恐龍，所以我哋一定要 check 下我哋係咪 run 緊嗰個 game。如果 run 緊嗰個 game，我哋先至會空個恐龍。我哋 check 下個 run game 係咪等於1嘅。Very good，run game 係咪等於1？咁如果係等於1嘅時候咧，我哋會空嗰隻恐龍。等於1，我哋就會 create 一個空嘅。咁喺呢一度 create 個空嘅。呢度 create 個空，但我唔係 create 自己個空我係 create 恐龍嘅空，即係個 dove 嘅空，即係嗰隻白鴿嘅空。咁我 create 咗個白鴿嘅空之後呢，我哋就要等幾耐先至再 create 第二個空。我哋唔可以太多空咁樣飛落嚟，哇！好多白鴿咪好唔掂。咁所以呢，我哋就要等一段時間。wait 一段時間。咁嗰段時間當然都係 random， 係咪？我哋要揾個 random variable。我哋等幾耐呢？係等大概1至2秒或者1至3秒啦。我多啲恐龍啦，1至2秒，我哋先會空佢出嚟。Very good。咁我哋到呢一數為止啦，我哋就試下個 game。咁3、2、1之後呢，你見到呢白鴿呢就會飛落嚟啊。飛到盡嘅時候呢，個白鴿就唔見咗。呢白鴿有時多，有時少嘅。有時1秒又有隻白鴿，2秒有白鴿，但係當然隻白鴿同隻蟹咧係完全冇任何瓜葛我哋唔會食到隻蟹嘅，因為我哋暫時未寫呢個 program。寫到現時為止咧，你會發覺咧，我哋而家有2個嘅 interaction，咁隻白鴿嗰個位置個空咧，我哋都差唔多寫晒啦。咁白鴿只係識飛啦，同埋我哋空嘅時候佢一路咁跌落嚟啦，跌落落或者個 game over 嘅時候佢亦都唔見咗啦。一開始嘅時候咧，個白鴿係隱形啊。點解我要開始個白鴿係隱形呢？如果你開始嘅時候白鴿唔係隱形嘅話呢，咁個白鴿存在喺呢個畫面嘅時候呢，佢就會不停咁存在喺呢個畫面，即係佢嗰隻真身唔係嗰個空就會不停咁存在畫面。咁所以白鴿到呢度呢已經係寫好啦。而家我哋要做嘅嘢呢，就會寫其他嘅物件，即係個食物啦，喺呢度飛出嚟嘅。咁隻蟹咧食咩食物咧，就隨便你揀嘅。咁呢一度咧，我就揀隻蟹食其中一個食物。我喺呢度加多個食物啦。呢個食物我let's say係有咩食物好咧？不如食個細路啦，食個 band，唔緊要嘅。咁我就加呢個 band 入嚟啦。呢個 band 入嚟啦，又好大隻啦。呢個 band 入嚟嘅時候，
咁我哋就將佢細啲。OK， 咁其實係一個細人嚟嘅啫，20啦。20太細啊，30啦。咁呢個 band 咧就喺度走出嚟，即係好多個 band 喺度走出嚟，咁你俾蟹咧走去食鬼佢。OK， 非常好啊！呢個 idea 完全唔錯。咁陣間我哋睇下點樣寫呢個 band 嘅 coding 啊？點解由左邊咧係一路飛向右邊？咁呢個 band 嘅 coding 咧就同埋呢個 Dove 嘅 coding 咧基本上係好相似嘅。咁我而家就睇睇點樣做。咁下個 video 再教大家啦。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寫呢個 band 咧係咁走過嚟啊，咁走過嚟好多個 band 係咁走，咁走嘅時候呢隻蟹咧就走去食鬼佢，食完咧就有一個分數。咁我哋睇睇點樣寫呢個程式。咁一樣啦，咁呢個 band 咧就係我哋會空出嚟嘅。一開始嘅時候咧，咁佢應該係 hidden 咗嘅，呢一嚿嘢應該 hidden 咗。OK， 咁我哋揾個 high 啦。但我暫時唔擺落去字，咁我話俾你聽點解我唔擺落呢一度，咁我暫時咧又由佢呢個存在喺呢個空間裏邊先。跟住我哋當個空係 create 咗咧，when I start as a 空嘅時候咧，我哋就先至 show 翻佢出嚟。OK， 然之後我 set 佢個 x position 啦，去某一個 position， 佢應該喺呢一度走出嚟嘅。咁你見到個 x position 係-230咁就走出嚟。咁所以我就 set 佢個 x position 啦係-230。而個 y position 咧就係是但喺呢啲位置度走出嚟嘅。咁所以佢係 random 嘅。咁個 y position 咧，我哋亦都係要 random。random 我就喺 operator 嗰度就揾個 random。咁個 y position 個 random 咧就係由最頂啦，即係呢個位置咧就係-220啦，去到220嘅，係喺度行出嚟嘅。咁行咗出嚟之後咧，我哋亦都 set 佢個速度。咁你速度咧咁你見到我有個 variable 啦，個 set 嗰個 variable 嘅速度啦，咁我 set 個 variable 咧係一個 random number。咁呢個 variable 就係佢個速度，咁我就叫佢做 butterfly speed 啦。當然你可以改名佢個第二個速度啦。咁亦都係一個 random 嘅速度，又唔係 set 個速度到某一個數字。呢個 random 嘅速度咧就係由3啦去到15嘅。咁有時係行得好快嘅，即係有時咧好慢啦，3啦，有時好快咁啊15。當我 set 晒所有嘢之後咧，我就整一個 forever loop，咁佢不停咁樣行過去右手邊。咁所以我就 create 一個 forever loop 啦。不停行過右手邊。咁當然啦，我 forever loop 裏邊我要 check 佢幾樣嘢啦。咁我就係 change 佢嗰個 x position 啦，因為 x position 咧就係由呢個 butterfly speed 去控制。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就會 change 個 x position 啦，係 by 嗰個 butterfly speed 嘅。咁如果係3嘅話，就行得慢啲啦；如果係15嘅就行得快啲啦。佢中間嘅數字就唔同嘅速度。咁一路行，佢會大過某個 size 位置嘅。譬如佢去到呢一度啦，去到呢度啦。咁個 x 咧，你見到係235嘅，因為話佢大過230啦，我就將佢隱形。咁所以我就整個 if loop 啦。如果 x position 係大過230。OK， 咁if 嗰個 x position 啦大過幾多？咁當然我揾咗個 operation 先，咁就揾嗰個大過先，咁就大過230啦。OK，咁然之後乜嘢大過230啊？就係個 x position 大過230，我就將嗰個空咧，即係呢個佢自己個空咧，就將佢 delete 咗佢，所以就 delete 咗自己嘅空啦。即係佢一路咁行到嚟呢度咧，佢就會自動 delete 咗嘅，冇咗。咁第二個空咧就喺左邊咧再出現，再行過去。咁呢個係第一個 if 嘅。跟住我要 check 另外一個 if，嗰個 if 咧就係當佢俾呢隻蟹係掂到 ，OK， 咁佢就會隱形。咁所以咧我就亦都係 create 另外一個 if 啦。當呢個 if 咧就係話佢掂到隻蟹，咁我哋喺邊度揾咧？就會喺個 motion 嗰度揾。咁你見到咧喺個motion 嗰度揾，唔係 motion， 應該係 sensing，sensing， 因為佢掂到其他嘢，就 touch 某一樣嘢。OK，touch 乜嘢咧？就係 touch 嗰個super crab 啦，即係 touch 我哋嗰隻蟹 super crab。咁當我掂到隻蟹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會咧係將嗰個
佢自己係隱咗形。隱形之餘咧，我哋將個分數要加一，所以我就 set 翻呢個分數啦 ，change 嗰個分數啦，就係個 score， 我就將個 score 咧就係 change by 1，加一或者加5啦，我加5啦，冇加一啦，加一太少，咁啊每食一個人就有5分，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人嘅空咧亦都會 delete 咗去，因為而家我哋做緊ban 呢一個空，我亦都會喺呢一度咧係將個空咧係 delete 咗去。亦即係話佢去到尾，佢就會 delete 個空啦，或者佢俾一蟹食咗啦，佢亦都 delete 個空，而且係加咗1。最後啦，就 check 下係咪 in game 啦，即係話個 game 係咪 run 緊或者 game over， 所以我亦都有一個 if 啦，去 check 緊佢係咪 game over。咁呢個咧就 check 個等於嘅，咁如果係等於 game over 啦等於0啦，即係個 run game 等於0，即係 game over 啦，係咪？咁個 run game 咧係等於0，即係 game over。我哋亦都要 delete 個空嘅。喺呢度咧，我哋都要 delete 個空嘅。即係喺幾個情況之下咧，我哋要 delete 個空。咁呢個不停嘅人仔走過嚟嘅時候咧，我哋要 delete 個空啦。呢個個空。咁你會睇到咧，我嘅做法就係咁樣。但係你見到咧喺呢一度咧，我就未將個 high 擺落去嘅。如果你未將個 high 擺落去，你而家 run 嘅時候咧，你而家見到咧個人仔係咪走過去咧？咁就唔係嘅，白鴿飛落嚟，但係人仔都唔識喐嘅。咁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個人仔唔識喐。咁個人仔唔識喐嘅最主要原因咧就係我哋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冇 create 嗰個空啊。因為我只係 create 咗嗰個 dove 嘅空，但係我哋冇 create 個 band 嘅空啊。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亦都要 create 個 band 嘅空嘅。我就將成個係 duplicate 咯。而家係個 supercrab 嗰個位置啦。當個 run game 係等於1嘅時候咧，我哋就要 create 個空。不過今次係 create 個 band 嘅空。咁個時間方面咧，亦都係1至2秒 create 嘅。咁如果你想去快啲嘅話咧，就係1至1.5秒啦。咁嗰啲空咧就會多啲嘅。如果你想去慢啲嘅話咧，個空少啲嘅人仔走出嚟咧，你就會set 到去1至10秒，咁10秒真係好耐先有一個人仔走出嚟。咁而家我試下 run 個 program 啦，你會睇到咧就係3、2、1完咗之後咧，白鴿就飛落嚟啦，人仔走出嚟，但係呢度都有個人仔嘅。咁你見到有啲人仔咧就行得好快啦，有啲行得好慢啦，但係有啲係好低嘅個人，淨係得個人頭突出嚟。咁呢個低與唔低咧，就係個 X 軸嘅時候，我哋 set 嘅時候嗰個位置。咁我用個 X 軸嗰個位置咧就係太大啊，即係呢一個-220就-2，因為太大，咁我 set 翻去-200啦。去到正200，咁呢個就係 Y 軸。咁我而家再試下 run 多一次啦。咁你見到啦，佢係不停咁樣嘅，俾一蟹食咗咧，佢又加分嘅，識加分。個人仔咧走得好快咁飛過嚟就，有啲係走得好慢嘅。但係呢度咧仍然有一嚿嘢喺度，呢個係個真身，呢個唔係佢個空嚟嘅。咁所以咧喺當我哋寫個程式個 band 嘅程式之前咧，當我 click 個支旗咧，呢個真身要 hidden 咗佢。呢個 hidden 係 hidden 嘅真身嘅。咁呢啲空咧先至會彈翻嗰啲show 翻嗰啲空出嚟。咁我而家再試下 run 多一次啦，放翻最大啦。蟹就跟我哋行啦。蟹亦都食到人啦。亦都加5分啦。但係問題咧就係隻白鴿係食唔到隻蟹嘅。而家我哋再做埋隻白鴿食隻蟹咧，就完成晒我哋成個 program。我 close 翻佢先啦。咁我喺邊度做咧？就當然啦，我哋就要去翻我哋個 supercrab 嗰度，因為 supercrab 嗰度咧呢個位置咧，我哋係未做完嘅。當個 invisible 唔等於0，等於0，我哋就會做呢樣嘢啦。即係個 invisible 等於0，即係 visible 啦。visible 咧，我哋就要話俾佢聽啦。隻白鴿咧同埋隻蟹咧應該有 interaction 嘅。咁我哋就要 check 嗰個 interaction。咁我 check 個 interaction，當然要整個 if 落嚟啦。咁我就揾個 if loop 啦。
喺呢個 invisible 裏邊。咁我 if 去 touching 嗰個 dove，我哋就會做某啲嘢。OK， 咁個 sensing 嗰度啦，就係 touching 個 dove， 即係 touching 嗰個白鴿。即係當隻蟹係掂到隻白鴿，我哋就會將個生命啦係要減一，所以我哋就要 change 嗰個生命。即係我要將個 life 啦係 change 嘅 ，change by -1， 即係我要將個 life 啦係減一。咁減咗1之後咧，我哋就 check 下個生命係咪剩翻0啦。咁如果生命係剩翻0，即係 game over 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又整翻個 if loop 咯。所以喺減咗1之後去 check 嘅，咁就 check 個係咪等於0啊？ check 乜嘢係咪等於0？就 check 個 life 係咪等於0啊？咁我哋揾個 life 啦入嚟啊。咁如果個 life 係等於0嘅時候咧，我哋就將個 run game 咧就係 set 做0，因為係 game over 啦嘛。咁所以我又要將個 run game 咧係 set 做0。OK， 咁呢個 run game set 做0。我哋將個 run game 係 set 做0，然之後將個 dead animation， 我哋有個 dead animation 啊。dead animation 即係話我哋要animate 嗰個死咗隻蟹，死咗隻蟹應該係跌落嚟嘅，咁我哋就 animate 死咗隻蟹，咁所以我哋就 set 個 dead animation 啦係 set 做1，咁即係話佢係 dead 咗嘅。我係 set 做1。就掛咗老襯啦，係咪？咁我掛咗老襯之後咧，我哋應該有個 else 嘅。咁呢個就係如果唔係嘅話，有個 else。咁所以頭先我做嘅時候咧，我係用咗個 if， 但我冇用 if else。咁喺呢一度咧，我就揀翻個 if else 先啦。OK， 咁將呢一個係搬翻入嚟呢一度啦。將呢兩個搬翻入呢度啦。OK， 將呢個抌咗去啦。咁其實我哋應該係做 if else rather than 個 if 嘅。喺呢個 loop 裏邊，咁else 我哋做啲咩咧？如果佢唔係等於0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invisible 咧就會 set 翻去做1嘅，即係因為俾個白鴿食咗，所以佢個invisible 咧應該唔見咗，就 set 翻做1嘅。咁我就 set 個 invisible 做1 ，is invisible 做1。因為係俾人食咗啊嘛，咁個 is invisible 咧就 set 做1。OK， 咁呢度咧係搞掂晒所有嘢嘅，即係所有個 looping 搞掂晒嘅。咁亦都係喺個in game 裏邊嘅。咁但係如果佢個run game 係唔係1嘅時候咧，我哋就 check 下佢係咪 dead animation。dead animation 係咪等於1啦？咁所以我亦都係整個 if loop 啦。呢個 if loop 咧，記住係擺喺呢4個嘅 loop 後邊。OK， 亦即係呢個 loop 後邊，原來呢4個 loop 後邊。OK， 就由呢一度啦去到呢一度。OK， 佢係後邊。咁呢個 if 喺度。咁呢度我哋 check 下個dead animation 係咪等於1。OK， 咁我哋就check 等於1咯。呢個 variable 係 dead animation 啦。所以你小心呢 looping 咁個 dead animation 等於1嘅時候咧，我哋就 with 個 custom。custom 即係話我哋呢下有2個 custom 嘅。咁我呢度 create 多有個 custom， 做法好簡單嘅啫。咁我 right click duplicate， 我 create 第3個 custom。呢個 custom 個名咧，我哋叫做 crab dead。死蟹 ，OK， 咁死蟹當然咧就係佢嗰個鉗咧就跌咗落嚟啦。OK， 個鉗咧跌落嚟啦。OK， 眼咧就掛老襯啦。一蟹死啦，死咁跌落嚟啦，隻腳咧就收縮啦。腳咧就收縮，咁死咗跌落嚟，咁佢咧就叫做crab dead。OK，very good。咁當佢個 dead animation 係等於1嘅時候咧，我哋就 change 佢嗰個custom，change 個 custom to crab dead。change 個 custom to crab dead 之後咧，我哋就
再將隻蟹係一路咁樣跌落嚟，亦即係個 Y position 啦。我哋要 set 佢個 Y position，change 個 Y position。就跌落嚟嘅，跌落嚟快啲啊！咁啊跌落嚟-3嘅，咁啊-3嘅速度跌落嚟。咁當佢跌到去盡啊，即係話，OK，佢跌到下低蟹呢個位置，一路跌落去，跌到呢個位。咁當佢跌到呢個位，即係跌到去-180嘅時候呢，我哋就再開始。OK，咁我哋又整個 check 啦，咁就 check 佢呢個位係咪細過-180啦？OK， 細個-180，佢遲早都會細過-180嘅，咁就係個 Y position 係咪細過-180啦？咁如果個 Y position 係細過-180呢，我哋就去翻 set up， 因為你見到呢喺 set up 嗰度呢，我哋係做呢個嘅 ，OK， 再 set up 翻成個 game 嘅遊戲，個 game 又再從一次開始嘅。咁所以咧，當佢跌到盡咧，我哋就再 set up 個 game。咁我就係揾翻個 set up。咁呢個好明顯咧，就係我哋嗰個 game over 嗰個情況。咁亦都係 check 到嗰個 dove 啦，係咪食到我哋隻蟹？OK， 我哋試一試個 game 先。咁你見到咧，我撳呢個咧係3、2、1開始。OK。咁兜咗去啊，乜人就飛出嚟，食啦，食啦！你見到加分啊，10啊，20啊，哎呀，俾白鴿食咗，剩翻2個生命，食啊，白鴿食，剩翻2個生命，白鴿食唔到我喎，原來白鴿食唔到喎，點解呢？我而家睇翻個白鴿點解我食唔到我啦？咁我哋 check 下 if we touch 個白鴿。咁呢個呢，就個 life 呢係等於呢一嚿嘢。OK， 咁發生咩事？點解食唔到呢？個 life 係-1，-1係啱嘅，佢 touch 咗嗰隻白鴿個 dove， 咁個 life 係-1。OK， 咁個 life 係等於0。如果 life 等於0，我哋 set 個 run game 係0，跟住 dead animation 係1，跟住否則嘅話 is 係等於1。因為我哋要 set 翻去個 invisible 等於0。如果個 is invisible 等於0。else 等於0，唔係等於1，咁奇怪。life 係等於0，life 等於0呢一個 is， 我哋要有一個位係要 set 佢個is invisible 係等於1，等於1。咁我哋要等一個時間，個 invisible 要着翻 butterfly。OK， 我知點解啦，因為我哋冇 set 翻，即係當佢白鴿食咗我哋係隱咗形啊嘛。咁隱咗形，我哋要等一段時間，我哋先出現翻，所以我要加翻支旗仔。呢支旗仔相當之重要。咁呢支旗仔呢，就要話俾你聽我哋嘅 forever 有個 forever loop。咁呢個 forever loop 呢，就 check 一 check 佢係咪is invisible。如果 is invisible 等於1嘅時候呢，我哋要等一段時間，我哋先至將個is invisible set 翻做0。咁所以我哋呢度有一個 if 啦。OK， 咁亦都有個等號嘅 operation 啦。咁呢個係1啦。咁嗰個 variable 咧就係 is invisible 啦。咁如果 is invisible 等於1啦，我哋要做一樣嘢先，我要等一段時間。
所以我就做一個 repeat loop。咁呢個 repeat loop 咧，咁 repeat 幾耐就隨便你嘅啫。咁我就 repeat 15次啦。咁喺個 repeat loop 裏邊咧，我哋就等一段時間。OK，咁我哋就等 wait 一段時間。OK，我哋 wait 大概0.1秒啦。OK，咁呢度0.15次即係1.5秒係咪？咁喺呢段 wait 嘅時間裏邊咧，我哋就要將個 hidden 咧係 set 做 high。咁隻蟹咧就隱咗形，即係喺呢段時間裏邊隻蟹係隱形嘅 ，repeat 咗15秒。咁1.5秒之後咧，隻蟹先至會出現翻。OK，呢個 repeat 15秒之後，隻蟹先至出現翻。咁出現翻之後咧，我哋就 set 翻個 invisible 咧係 set 做1。即係出現翻咗之後，我哋先至將個 is invisible set 翻去做1啦。咁俾隻白鴿食咗嘅蟹咧，隻蟹就會隱形大概1.5秒，咁佢先至會出現翻出嚟。咁好簡單，我哋試一試呢個 program。OK， 但係你會見到咧係出現跟住又隱形，出現又隱形呢啦。OK， 咁呢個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個 set up 裏邊咧，我哋就冇將呢一個 set up 咧係 set 翻去做個 invisible 咧係 set 翻去做0嘅。喺個 set up 裏邊，咁喺 set up 裏邊咧，記住咧，我哋就喺個 invisible 呢度咧set 翻去做0嘅。因為每次 run 個 set up 先係一個新嘅開始噶嘛，咁呢個 set 翻去做0，咁應該係呢個問題啦。你見到蟹啦，咁我係喺度食個人啦，咁就俾白鴿食咗之後咧，就隱咗形啦。唔得喎，佢都會隱翻形咯。OK， 咁亦即係喺個 loop 嗰度，俾白鴿食咗嗰個 loop 嗰度有問題，即係呢個 loop 有問題。喺咩情況即係有問題咧？呢 set invisible 做呢個應該 set 做0，set 咗做1，所以有問題啦。OK， 今次應該成功啦。咁所以呢 variable 0011嘅 variable 咧，大家小心啲啦。OK，俾白鴿食咗又隱咗形，跟住又出現翻咧就可以再食啦。佢有一段時間就隱咗形嘅，俾人食咗之後，隱咗形，咁剩翻個 life 係1啦。咁最後咧就個 life 係0啦，係跌嚟死，咁又再開始過啦。OK，咁你見到我成個 game 啦係冇任何聲音嘅，咁你可以整翻啲聲音，譬如食咗個人嗰啲聲音。俾白鴿食咗，OK， 跟住最後咧係 game over 嘅時候，咚咚咚咚咁跌落嚟啊。OK， 咁你自己去配翻音啦。OK， 咁個 game 就寫到呢度，希望大家去中意呢個 game 啦，同埋你嘗試下寫一個另外一個 game。其實呢個 game 咧喺我網上高咧係睇到人哋寫嘅一個 game 咧，我就學下佢大概點樣寫嘅。咁裏邊嘅 looping 咧同佢原本個 looping 咧可能又會有啲相差，或者你可以再改良我呢個 game 咧，係令到玩嘅時候咧係更加開心嘅。OK， 如果你中意我呢個 video 嘅話，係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俾個 like 我啦。下一次我就會整一個更好嘅 video 俾大家去玩啦。